坐低。知要揀邊個啊？自己揀。至於今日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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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食得嘅，唔好食嘅。係啊，梗係啦。佢話咩啊？污糟。揀邊個啊？今日邊個啊？要邊個啊？你今日要呢個，呢個靚。禮物嚇，我叔話佢，之餘係禮物嚟㗎，日日都有隻蝴蝶不同顏色喺個頭度。阿叔話知。邊個最靚啊？今日呢個 OK，呢個麻麻地。邊個靚啲啊？哎呀，唔好咁大力嘛！今日揀邊個啊？呢個？呢個？邊個？是但。邊個？今日邊個啊？邊個紮到咁靚啊？佢又係天生亂毛嘅喎。冇。唔係咩 ？No no。唔亂㗎。如果似爹哋就有少少，你喺表姐度。